大家好，NYOTA 第3代盲盒四季時序系列已經發售，等我哋一齊嚟睇下實物。躲進秋天呢一款用咗植絨材質，萬物初始呢一款採用咗磁吸設計，簡單嘅畫風帶嚟療癒嘅感覺。雖然 NYOTA 唔算乜嘢大熱嘅 IP， 但係佢每一套盲盒都幾受歡迎。黑白呢一款曉看霧雲係可以亮燈㗎。所以我哋可以見到，除咗融入大自然同埋春夏秋冬之外，設計師仲盡力加入一啲可換嘅元素，喺本來嘅藍本增添佢嘅獨特性，令到每個 IP 除咗有佢既定嘅形象之外，每一次推出新系列嘅時候都可以帶俾我哋驚喜。最後我哋見到嘅呢一款就係大熱門陽春紫藤。